我係禮頓中學中四甲班嘅彭曉文，我想問下人大代表15五規劃提出高質量發展，香港學生點樣喺其中揾到自己嘅生態定位？人大代表會唔會考慮俾港澳青年國家戰略對接指南呢？彭同學你好，你嘅問題咧好有前瞻性，點出15五高質量發展同埋香港青年人點樣對接，呢個亦都係正係國家同香港咧同埋各位青年人應該共同思考嘅大方向。作為中學生咧，你哋而家處於咧打好基礎嘅階段，我想提幾點建議。第一，紮實學好中英文、數理同埋資訊科技，亦都要為 AI、綠色金融等新質生產力咧係有合理嘅掌握，為未來產業貢獻力量鋪路奠定基礎。第二咧，參加多啲交流，無論係內地同埋海外實習同埋研學，認識國情，亦都了解世界。特別係大灣區嘅發展，亦都包括咧一帶一路。第三咧就係培養興趣，連結新經濟，好似科技創新又或者一帶一路嘅合作，就好似一粒種子，先穩住根基，未來咧就會揾到合適嘅土壤生長，而且咧會越嚟越茁壯成長啦。關於港澳青年國家戰略對接指南咧，特區青年發展藍圖咧已經推出咗160幾項措施，涵蓋國情教育、內地實習創業，係好好嘅入門路徑。作為人大代表，我哋都爭取咧將15五規劃內容咧轉化為學生友善嘅教材、短片同活動，讓大家更清楚國家嘅發展未來方向同埋戰略，亦都讓大家更好咁樣掌握國家未來嘅發展機遇。記住啦，主動裝備好自己，你哋咧係一定能夠咧為國家、為香港貢獻更大力量啊！